叮叮，馬騮仔你哋好啊！又嚟到 MJ 姐姐講故事嘅時候啦。馬騮仔，唔知你哋有冇試過，因為朋友講咗啲說話唔開心，就自己匿埋呢？今次故事嘅主角口水龍阿丹，就係因為同朋友有一啲誤會，就匿埋咗。到底佢哋之間發生咩事呢？到最後又會點解決呢？我哋而家即刻嚟聽下啦 ！Go go go！口水龍前幾日搬咗去一個新嘅地方，而家係自己一個住喺藍色海邊。但係其實口水龍唔係好中意海嘅啫，即使搬咗嚟海邊，佢依然都好掛住以前住喺彩霞森林嘅日子，同埋一班可愛嘅朋友。嗰時佢仲唔係叫口水龍，大家都叫佢個名阿丹。阿丹係一隻文靜嘅小恐龍，全身都係粉紅色，佢條頸細細嘅，身體圓圓嘅，尾巴翹翹嘅。佢最中意就係着住一件黃色嘅上衣。喺彩霞森林嘅時候，啲朋友都好中意爬上去阿丹身上面睇風景。天氣熱嘅時候，更加中意喺佢身邊度玩，因為佢可以幫手遮太陽啊嘛。每次阿丹都會靜靜地睇住朋友喺佢圓碌碌嘅身影之下玩，見到朋友都玩得咁開心，阿丹心裏面都覺得好幸福。嘻嘻嘻嘻，阿丹過嚟同我哋一齊玩啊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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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係咁過咗一段好美好嘅時光。但係今年嘅春天，阿丹有咗一場大病，之後就成件事都唔同晒啦。阿丹，你冇咩事啊嘛？咦，你做乜又流口水㗎？我係啊，唔知做咩事，喺嗰場大病之後，阿丹突然變得成日流口水，不單令到自己件衫上面經常都會有一笪一笪口水跡，而且啲口水多到會滴落嚟添啊！阿丹雖然只係一隻小恐龍，但係同佢啲朋友比起上嚟，都仲係大隻好多，所以佢嘅一滴口水對大象、獅子、老虎、花豹呢啲動物嚟講，簡直就係瀑布啊！大家都紛紛咁走開。哎呀，阿丹佢又流口水啦！我哋要走開少少啦！啊，佢又有啦 ！Oh my god！ 我啱啱先沖完涼噶咋。阿丹覺得好唔好意思啊！我真係好對唔住大家啦。但係阿丹一擘大個口，啲口水流得仲多啊！就喺呢個時候開始，大家都改口叫佢做口水龍。聽到呢個稱呼，本身好內向嘅阿丹變得更加沉默寡言，唔中意講嘢。佢好努力咁合埋個嘴，想阻止討厭嘅口水向外流。但係都冇好大嘅幫助，而且每當佢發現啲朋友喺佢身邊度玩嘅時候，都會變得心神恍惚咁，成日都好緊張咁向上望住佢嘅時候，阿丹心裏面真係覺得好抱歉啊！阿丹好自責，覺得好對唔住班朋友，佢就喺度諗啦，唉。
點算呢？我令到大家都咁煩惱，我係唔係應該自己自動自覺咁行遠啲呢？唔同佢哋玩，好唔好呢？但係當佢諗返起佢班朋友嘅時候，都覺得好唔捨得，同埋好唔捨得呢一個美麗嘅彩霞森林。唉，我點解會有呢種怪病㗎？我真係天底下最可笑嘅恐龍啦！至於阿丹嘅朋友，其實佢哋都會經常偷偷地聚埋一齊喺度諗辦法，希望可以幫到阿丹流口水呢個問題。喂，點算啊？都咁耐啦，口水龍個毛病好似都冇好轉到咁嘅。我建議以後日日咁着雨衣咪得咯。唔得，你唔驚咁樣會傷咗口水龍嘅自尊心咩？兔仔同花豹都好反對朋友仔嘅呢一個建議啊！咁唔係點算先得㗎？吓，我哋每一日都咁樣避佢啲口水，阿丹，你估阿丹唔知嘅咩？佢心裏面一定覺得好難過啦。大家你一言我一句咁，就係諗唔到一個兩全其美嘅好方法。馬騮仔，如果比賽係你又諗唔諗到一個好辦法呢？有一日，阿丹發現佢啲朋友都唔見晒喎。咦？點解今日唔見大象、獅子、老虎、花豹、兔仔佢哋嘅？成個森林嘅動物都好似變咗空氣咁，全部都唔見晒啊！或者佢哋臨時有重要嘢要做呢？聽日佢哋就會嚟噶啦。到咗第二日，依然一個朋友都冇出現。阿丹雖然唔開心，但係佢都扮鎮定咁話：可能佢哋有事未做完嘅啫。聽日佢哋就會嚟噶啦。到咗第三日，依然一個朋友都冇出現到。阿丹終於忍唔住啦。佢哋終於拋棄我啦！佢哋唔中意我啦，以後都唔過嚟搵我啦！阿丹好傷心啊，佢趴咗喺山上面大喊一場，啲眼淚同埋淚水搭埋一齊，喊到成塊面都黐粒粒咁啊！就係因為咁，阿丹就決定要離開彩霞森林，自己一個嚟到藍色嘅海邊度生活。佢哋叫我口水龍，或者我應該索性做一隻喺水裏面生活嘅龍，成日浸喺水裏面，啲人咪唔會注意到我成日流口水咯。阿丹好傷心啊，佢覺得自己個心已經碎咗啦。突然有一日，阿丹，咦，係阿丹啊！快啲嚟啊！快啲過嚟啊！我搵到阿丹啊！阿丹啊！當朋友搵到阿丹嘅時候，佢幾乎成個身都匿咗喺大海度啊！大象就好大聲咁話：喂，口水龍，你匿埋喺海裏面做乜嘢啊？阿丹見到啲老朋友，佢好興奮，亦都好激動。但係一諗到佢哋咁無情，就扮做冇所謂咁話：我冇嘢啊，我淨係想做一隻喺水裏面嘅龍啫嘛。
你做乜要住喺水裏面呢？大家合力推咗個大盒出嚟，大象就話啦：口水龍，你睇呢個係我哋送俾你嘅小禮物嚟噶。阿丹呢個時候先擰轉身望住佢班朋友，就話：你哋做乜送禮物俾我啊？哎呀，你打開嚟先講啦。係啊，快啲打開嚟啦！快啲啦，快啲啊！吓？哦，阿丹好好奇到底個盒係啲乜嘢，然後就好小心翼翼咁將個盒揭開。哇！原來係一條口水肩啊，係一條好靚好大，用咗好多唔同顏色嘅布織埋一齊嘅口水肩啊！哼哼，呢個係大象嘅意思，以後你帶住呢條口水肩就可以用嚟抹口水啦。而且你嘅嘴巴都唔會成日辣黐黐咁，咁你咪冇咁辛苦咯。係啊，我哋仲發動全森林嘅動物，大家將屋企裏面吸水力最好嘅床單集合埋一齊，織咗3日3夜先整好噶。係啊，你做乜走咗去啊？我哋大家推住個盒周圍咁揾你，攰死人啊！大象就話：好啦，你唔好再浸喺水裏面啦。我哋都知道你唔中意海，快啲跟我哋返屋企啦！大家都七嘴八舌咁講嘢，只有阿丹唔知講咩好。原來一切都只係自己諗得多咗，佢嘅朋友從來都冇嫌棄佢，仲為佢做咗好多嘢添。當阿丹好唔容易壓抑住想喊嘅衝動，佢喺海裏面企咗起身，準備同大家返彩霞森林嘅時候，喺呢個時候，大家先睇清楚佢塊面，呆咗一陣。一個二個都好驚訝咁話：喂，口水龍，你幾時多咗隻大門牙噶？阿丹就摸一摸自己嘅嘴巴，都嚇咗一跳啊！佢只係喺個海裏面匿埋咗幾日，點解會多咗一隻大門牙嘅？不過講起嚟都好奇怪，自從多咗呢隻大門牙，阿丹就冇再流口水啦。不過佢依然每一日都會帶住嗰一條5顏6色嘅口水肩，因為呢一條口水肩令到佢知道佢班朋友係幾咁愛佢嘅。故事講到嚟呢度就完啦。馬騮仔，你中唔中意呢個故事呢？我好開心，最後阿丹可以同佢啲朋友解開誤會，又係返埋一齊玩。其實有啲時候自己嘅唔開心，有可能係自己諗多咗，其他人可能根本就唔係咁諗。如果我哋可以多啲表達自己嘅諗法同埋情緒，可能就唔會有太多嘅誤會噶啦。唔知你又會點諗呢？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啦。另外，如果你哋有其他想聽嘅故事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，就等我下次可以製作唔同嘅故仔俾你哋聽啦。好啦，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Good night。